何幸喜得倍金枝，一那旦春暖馨齊眉，心雖歡喜，不禁內中有狐疑。少爺，你狐疑乜嘢啊？宮花能同巧燕雙飛，成怪事。點解你會咁講呢？一朝禮成典雅，結情絲。何時我王出成好事，真是我大費心思，自覺離奇。咁又係噃。又怕經結合連理，難任再離異，光有是君因如此，萬難推辭。啊，我諗到啦，少爺。諗到乜嘢啊？主上梗係驚你解甲歸田，所以就加封你為一字並肩王，仲招為郡馬咯。等你叻過嗰個平西侯啊嘛，唔使想啦。少爺你生來好樣子，皇姑一定係一個美人兒。斷唔會學嗰個平西侯佢咁橫蠻，恭祝你哋到老白頭，由頭好到尾。時辰不早，今晚係少爺你嘅好日子，我都唔阻你休息啦，早唞啦，少爺，早唞啦。皇姑蓋上紅頭帕，相貌如何尚未知。皇姑又嚟，郡馬爺又嚟，又嚟。皇姑啊，想下官是個抖抖武夫，皇姑乃是金枝玉葉，我今日得配瓊花，正是福從天賜咯。郡馬爺，你是一字並肩王，又是國家柱石，得配此英雄夫婿，方是三生有幸。我自慚蒲流，正是俗份庸之。皇姑你太過獎啦！你過獎就真，你過獎，你過獎，你過獎啊！你過獎。咦？哎呀，點解佢把聲咁熟嘅呢？未見廬山窺真相，先聞煙雨，似故知。言
而家不若請皇姑卸妝休憩。哦，原來係你啊！嘿，嘿，啊！我以為皇姑係邊個喎？哼，原來係區區一個平西夏喎！啊，真係估唔到噃，估唔到堂堂一位皇夫都會故弄玄虛，下嫁個上官雲龍，哼，真係不知廉恥啊！哦，原來一字並肩王就係你呢個平南后。好話啦，上官雲龍，你只係不知廉恥啊！而家唔係我嫁你噃，係你嫁俾我。啊？嗱，如果係我嫁你，我就要入你家門守禮啦。點解你要入嚟我宮闈居住啊？講客氣啲呢，就叫做招贅。其實係我娶你，唔係我嫁你。我問你知醜唔知啊？嚇！夜雨門人我不知，你待桃姜心壓熱，以為是詩題紅葉，才寫下合夫判詞。若知是馬上萬花，我當防花又似。你不過攀龍虎鳳，不過是俗牙粉用字，你莫似皇族威嚴，我亦有權